哋第一日排練仲一齊玩咗 board game， 因為呢一套舞台劇係關於一啲比較懸疑啲嘅角啦，所以其實好多呢啲推理遊戲啊，都係好幫助到你去諗下個角色係點樣思考，同埋點樣有嗰個氛圍咁喺度。揾一揾呢度呢啲人喺呢度。你對於我哋整翻6次，就就嚟 full run 太多啦，太多啦！覺得其實台上見咯，台上見，係啊，台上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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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哋仲有。所有人見到藍可男呢個名，好自然就會聯想到佢係大個咗之後嘅小男，但係即係睇明佢係保留村綁架案嘅幸存者。會再緊張啲啊！再仔細啲睇啊！3日後一個鞋。今日係第一日入台練習，做一啲 spacing 嘅嘢，我都未睇過個台，所以都緊張，睇下有冇期待。希望大家俾更加熱烈嘅掌聲，台前幕後嘅所有人。睇呢條片嘅時候呢，我就已經做完個舞台劇㗎啦。咁我會想同我自己講，就係你已經做得好好㗎啦。我唔知你有冇甩到啦，我希望你冇啦。我希望你係 good 㗎啦。我希望你場場做完你都終於搞掂，開心。而家我哋而家包緊我哋嘅。收聽，享受美妙音樂，你嘅上演值得擁有最佳體驗。女公攤同女公下。咁你對於今次呢個舞台劇有什麼感覺呢？太線，我本身都擔心自己，因為我都唔係比較少，都少舞台嘅。咁但係我覺得我歡喜嘅係，因為我上次 Y2K 又係好多年輕嗰啲啦，較年輕啦，even 就算係3個阿叔，佢哋都好玩得嘅，咁啊開心嘅，咁啊各種歡欣延續到呢個舞台劇都係。已經收到大家送嘅花牌，好開心，因為聽日先係第一場正式，跟住我今晚就咁啱已經見到，我 feel 到我聽日係更加有衝勁去做啊！我係陳影彤，覺得有大家嘅花牌支持，又會更加有動力，同埋勁靚咯！大家可唔可以 zoom in 睇下？首先呢個 is me，this is 陳影彤 ，this is Tanya。And this is also Tanya, and this is Tanya, and Tanya, and Tanya, and Tanya。大家而家都係感冒嘅 season 啦，跟住我就有啲咳咯，同埋係有痰嗰種咯。但係我要努力，要健康的。李子好波，以軍、郭以軍老師同埋珊珊老師，你可唔可以做我嘅經理人啊？啊好啊！我已經不停咁樣幫大家買飯啊、買咖啡啊，係啊我融入咗個角色㗎啦。佢已經可以係㗎啦，可以唔使嚟。啱啊！七日咩時人覺得佢超慢㗎？你唔係話要9個字咩？係啊，但係唔知點解尋晚咁快咯。YouTube channel。 Yes. Okay。 Do you wanna be in it? 我想啊。好啊，多謝啊！開始我簽呢個喎。哎，好啊，好啊。阿霞咧就想收集我哋嗰啲親筆簽名啦，子霞姐，下字點寫？肯定唔係呢個子啦，梗係唔係啦。佢寫咗子啊，子極度過分。好 sweet 喎。好 sad 啊！咩啊？我嗰本係嗰啲痰啦，寫。即係3分痰嗰啲啦。咁叫你嘅啫。Auntie 冇人咁係叫你㗎嘛。 Happy to work with you 啊，多謝你啊，即係嚇。嗱，阿孫係始作俑者咯。中場休息嘅階段，我而家就係同阿 K 一齊係待機模式，free 晒，鬆晒，
今日係第4場，今日反而係冇一啲我認識嘅人嚟睇咯。我以為冇認識嘅人嚟睇咧會更加鬆啲啦，但係好似反而係再緊張啲。Good show！ 哇！送你去劇場咯，日日都有酒波送劇場。最後一日，加油！俾大家睇下山頂觀眾嘅位置。 Tanya， 係你琴日完 show 之後已經有少少哽咽，好掛住大家咯。哽咽啊！嗰啲係叫做 acting。好厲害啊！即係你根本就唔掛住我哋嘅，即係你想用眼淚嚟留住我哋。 No， 即係琴日因為仲係尾二啊嘛，咁就開始會諗咯。我今晚就我覺得輕鬆啲咯，而家嗰個諗法都係陳映彤都係一個好玩咁樣嘅角色，咁我就決定玩咗佢咯。好嘢，Nothing to lose， to lose， 冇仇報，尾場冇仇報。我哋有一個劇場有個術語，即係你做咩都好啦，導演啊，其他人我咧已經冇嘢可以冇嘢可以再執你。哦總之尾場完咗就完咗，我想點就點。係係啊，咁你今日係咪以呢個心態去做？梗係啦，Sorry，Danny。今日最尾一場有啲咩間獎啦？你都要幾聲咳？冇啊，其實俾你傳染嘅。啊，多謝。冇啊，冇咁緊張咯，好似係嘛？咁緊張。我 feel 你儲緊力，因為最後一場。係咯，你都要休息多啲，跟住一陣做足2個鐘。係咯，都頂埋佢咯，2個鐘。頂埋佢，一齊加油咯！加油！希望我唔好喺台上咳，但係我覺得你琴日係靚比水咯，靚接果然係 professional 啊！哎呀，呢啲你就算唔做戲啊，有個女仔咳都要啊！哦，哇，so 靚水啦係咪 sweet，so sweet！哇！誒，原來我哋啲觀眾就係咁樣跌掂。第8場，好俾我哋嘅編劇阿峰講幾句啫。 Tanya 世一，哇！即刻自信滿滿啊！而家我好熱氹啊！係因為佢唔想但係被接受你做得好訪問，好真係做得好好哦多謝多謝多謝，係因為大家都知喺我個 vlog 度出，咁所以大家都會講啲好嘢，哈哈。呢位就係導演 Danny。唉，點解後邊仲有個楚慧琪喺度嘅？呢個係阿 K 嚟嘅。對於尾場，你覺得有什麼感覺啊？甩爛啊！嚇，好緊張喎！而家搞到而家。點會啊？使唔使啊？你好穩定啊，成個發揮。穩定除咗有啲咳咯。琴日開始嘅喎。其實一路都忍住，但係但係琴日忍到破功啦就真係啦，頂盡。我上面特登裝咗4支水咧，係隨時飲嘅。你知後邊嗰個？我預咗係啊，後邊同埋張台邊都係預俾你哋飲嘅，你冇人飲。係，但係琴日嗰用咗啦，終於用咗啦，終於用咗啦， Elma 終於你飲咗啦，可以用。行咗上去斟。係啊。OK 啊，最尾一場咪我成日都最驚最尾一場啲人會用晒啲力咧爆發咧，演唱會係正嘅，但係我哋排戲通常排咗已經知咗個準則咧 keep 翻嗰樣就恰當就係最正。得啦，你已經我見到你逐場都開始越嚟越爽。今日都係一嗰個根本唔係演繹，個底蘊就係咁樣。陳映彤喺裏邊。多謝多謝。咁今晚佢就第8場。耶耶耶！希望大家俾更加多嘅掌聲啊 Tanya， 因為佢係第一次出席。大家好，我係 Tanya，咁今期我第一次啦，我都好開心可以喺一個咁好嘅團隊度工作，又唔係工作，我都係一齊玩嘅感覺，所以我都會好唔捨得大家。咁跟住嚟緊咧，下年咧都有一套係關於愛情嘅電影啦，就叫做《愛情相對論》，咁希望大家都繼續支持唔同嘅香港作品。Thank you。
尾場嘅時候咧，我嘅 fan club 送俾我啦，跟住我係完全唔知係咩嚟嘅，因為佢哋係話係一個好神秘嘅禮物，唔通係嘢食？但係佢哋就話叫我開箱拍片，咁所以今日咧就同大家一齊開箱。究竟係咩嚟咧？我有諗過會唔會係啲好驚嘅，因為咧佢哋話要拍片啊嘛，咁佢會唔會係彈出嚟嗰啲？誒，係有啲紙嘅聲音喎。Always be positive。好，而家同大家一齊開，好驚冇嘢彈出嚟噶嘛。哇！你哋幾時收集咗咁多信㗎？哇，好開心！其實咧，我一路都覺得寫信係一樣好 sweet 嘅嘢。即係而家我哋科技係非常之發達㗎，已經冇乜人再寫信，但係竟然收到你哋嘅信。第一次做一定有壓力，不過凡事都有第一次，唔好放棄，背後支持我。好開心大家都會係默默支持我，即係都知道呢一年可能未必有咁多 event 會真係見到大家，但係我見到有咁多信，我都已經好開心。我知道就算我哋唔係成日見到，但係我哋嘅 connection 都仲係咁。我當年睇造星就已經覺得你係好有仙氣嘅女神，好開心而家見到你發掘唔同嘅一面。舞台劇比任何作品都有高難度，都知你有壓力，相信你一定 good show， 期待你喺 Dylan 大哥嘅照料下再發光發亮。哇！仙氣女王，尷尬，但係好多謝呢位都係一樣咁靚女嘅女仔寫俾我。我深信之前認識你嘅波板糖或者係唔識嘅觀眾都會讚賞我嘅表現。因為我都知道有啲觀眾係可能淨係睇開舞台劇，唔係好知女團咁樣，但係都好開心，都有收到一啲可能之前本身唔認識我嘅人嘅一啲讚賞，我會更加有動力去做。一路行花路，呢個係一個心心啊！加油啊！哦，接得翻，多謝。係啊，大家都好中意睇尷尬攤啊！我都有收到唔同嘅 DM 話睇第一場嘅時候咧，因為有一個位我係超尷尬嘅個角色，跟住話我做得特別字，因為我個人比較尷尬。多謝，仲要畫咗呢個 QQ 嘅。This is me。一直以嚟都好相信你，因為你係一個會訂立目標、會裝備自己嘅人。演戲都係一段不斷學習、認識自己嘅東西。我覺得佢寫得好好，盡情享受。當初認識我嘅時候，覺得我比較高冷啊，慢慢接觸多了就發現其實係一個很有趣的人，與外在高雅的形象不同。原來你內心充滿好奇怪的幻想。咩奇怪的幻想啊？我冇奇怪嘅幻想。好啦，大家中意就好。收到你。呢個係開場之前寫，再加開場之後寫。完場之後就話 interesting。interesting 係一個我好似喺舞台劇入邊講咗4-5次嘅一句對白。果然令人眼前一亮，多謝。非常投入，都希望大家係有投入睇嘅，好開心。恭喜你參演第一次嘅舞台劇，希望你會 enjoy 今次那一天劇本綁架事件嘅參演體驗。第一次參演連續8場演出好唔容易，已經係超額完成。show 後都聽到唔少觀眾讚你，希望可以為你之後嘅參演嘅舞台劇、電影及其他演出打支強心針。Support，thank you。真係唔好開呢封信。今次舞台劇之後見到你嘅另一面，希望未來可以見到你更多唔同嘅 feel。要繼續大膽去做自己嘅嘢。So sweet。我開咗啦 ，sorry。堅持到底的信念，成功的鮮花就會燦爛綻放。希望可以用呢一句祝福你，令到你之後嘅每一日都順順利利。順順利利。呢個係畫咗陳婉紅出嚟。有冇愛上演戲？不過我都好中意演戲啊，因為我自己都有上過 acting class， 都覺得 acting 係一樣好好玩，同埋係可以發掘到自己多啲唔同嘅一面。收到你，美好的一天開始，快樂度過微笑生活，記得每天多愛自己一點點。好 cute 啊！呢個笑哈哈，呢個係嘻嘻。哦，哇！
好多 sticker，覺得你有好大進步，覺得你好叻啊！希望之後可以見到多啲你嘅新嘗試 ，so cute， 貼滿晒 sticker， 仲有個 good night 喺後邊 ，good night， 接得好靚啊！你喺完 show 嘅時候睇到呢封信嘅話，我就想同你講個 show 好好睇啊 ，and I love 影童，我都好中意影童啊！我覺得做影童嘅時候咧係可以做一個更加橫衝直撞，更加有勇氣去試唔同嘅嘢，又唔驚自己講錯嘢喎嘅一個比較無懼啲嘅一個人。所以我演佢嘅時候都好好玩，然後我又覺得大家好似都通常覺得我比較靜啲啊咁做呢個角色嘅時候咧，就可以睇到一啲唔同嘅嘢啦。哦 Tanya， 哦寫得好靚喎呢個。係咯。雖然平時你好似好 I 人，但係都好想能夠多啲同你傾偈。Thank you， 勁靚，啲字都勁靚，大家。有啲字都寫得好靚。記得之後要好好休息，唞完再出發。呢隻紙飛機會帶住我哋一齊去更遠嘅路。哦，等我接翻去先。我已經睇完晒大家寫俾我嘅信啦。我覺得呢份禮物真係好有心思，同埋係充滿大家嘅愛同埋大家嘅心機喺入邊。好多謝 Fan Club 特登送呢個神秘嘅禮物俾我啦，因為我覺得有時其實都好需要大家嘅文字去鼓勵我。而今次喺一個忙咗2個月嘅呢個舞台劇，係都冇乜時間真係停下落嚟諗清楚自己係有啲咩感受啊咁樣，好似每日都係排完跟住即刻學嘢，跟住就做咁樣。即係當然成個過程都好開心嘅，但係好似而家終於休息翻落嚟少少，就真係會諗翻起多啲自己嘅感受啦，亦都再細心啲去睇大家嘅文字，係真係令我覺得今次舞台劇應該都係真係一個小進步啊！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大嘅挑戰啦，直頭。跟住而家停翻落嚟諗，就真係發現舞台劇真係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初嘗試嘅體驗，係一個大挑戰。然後又好慶幸遇到一個好好嘅角色，令到大家都睇到唔同嘅我。見到大家好多封信都有寫到啊，可能平時覺得好 I 啊，或者好高冷啊，跟住但係又做一個咁 E 嘅一個角色，所以我覺得演戲就係好好玩喺呢樣嘢度啊！就係其實人係有唔同性格，咁就可以用唔同角色去展露多啲自己出嚟。而我都好開心，大家好喜歡呢一個角色啦，亦都即係代表好喜歡呢一個我啦。所以我覺得呢個盒我應該會喺每當迷茫嘅時候，或者自己成日 overthink 嘅時候，我就會攞翻出嚟去睇翻你哋寫俾我嘅信。我覺得好窩心嘅係好多呢啲文字咧，用口咧有時唔係好知點樣表達出嚟，但係用信嘅方式就會更加有溫度嘅一啲句子。同埋而家完咗舞台劇，好似成個人都感覺再開心咗，再輕鬆咗。所以見到大家嘅信嘅時候，都係以一個 feel 到個嘴喺度 keep 住向上咯。一路睇嘅時候，有啲位都好感動，因為知道大家都陪伴咗我好耐，然後又見證住我好多唔同嘅第一次。咁今次都有大家嘅陪伴啦，所以多謝大家 ，always be positive。咁嚟緊希望再喺唔同嘅作品會有機會見到大家啦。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subscribe MYYT 嘅 channel， 然後要 like comment，subscribe 撳鐘仔。好啦，我哋下條片見，love。